經常煮飯嘅老友，請收好呢15條秘訣。第一，烚雞蛋嘅時候加些少醋，唔容易裂開。第二，煮銀耳嘅時候加啲澱粉，容易出膠。第三，煮花生嘅時候加啲小梳打，會更加之有味。第四，煮鹹鴨蛋嘅時候加啲白酒，可以多出油。第五，炒豬肝嘅時候用白糖浸下再嚟炒，口感會更加鮮美。第六，蒸魚嘅時候多放薑，可以去腥增香。第七，炒土豆絲飛水之後再嚟炒，會更加容易有味。第八，煲綠豆嘅時候加些少檸檬汁，唔會變紅。第九，煮粟米嘅時候加些少鹽，會更加之甜。第十，煮白貝嘅時候加啲香油，可以吐沙。第11，煮餃子嘅時候加些少鹽，唔容易破皮。第12，煮米飯嘅時候加啲油，會更加鬆軟。第13，煲番薯嘅時候用牙籤篤幾下，熟得快。第14，白灼蝦嘅時候凍水落鑊，口感會更加緊實鮮甜。第15，燜牛肉嘅時候加啲茶葉，會更加容易煮爛。你學識咗未？另外，今日仲有個秘密要話俾大家知嘅，做雞如果你係水滾就直接落鑊，咁樣再好嘅雞肉都會俾你糟質晒。作為一個廣東人，如果你連雞都唔識整，咁就真係生嚿叉燒都好過生你啦。梗喺屋企煮雞，到底係用凍水定係用滾水？好多街坊都中意食雞，但係我夠膽講，10個人入邊有9個都係搞錯嘅。自己喺屋企煮雞加啲咩配料真係唔重要，你只需要記住我呢一個方法，煮出嚟嘅雞牙係皮脆肉滑，雞味十足，令人食過都翻尋味。就算係超市入邊嘅冰鮮雞，都可以化腐朽為神奇，食到一家大細都舐舐嚟啊！大家好，我係俾幾萬個媽媽追住問配方嘅李師傅，專業做雞30幾年啦，自己鋪頭平均每日賣出200幾隻鹽焗雞，咁經常就有老顧客喺度問，點解你哋整出嚟嘅鹽焗雞可以更好味呢？喺呢度同大家分享我哋鋪頭嘅招牌菜五指毛肚鹽焗雞嘅秘製做法，椰香味濃郁，同你之前食過嘅鹽焗雞都係唔一樣。用幾分鐘時間學識呢一道家庭版嘅五指毛肚鹽焗雞，做法非常之簡單，屋企有個電飯煲就可以搞得掂。整出嚟嘅味道椰香濃郁，皮脆肉嫩，鹹香度又啱啱好，包你屋企班化龜龍個個都爭住嚟食啊！埋嚟睇睇我係點樣整嘅，有3個關鍵地方。首先第一步，去清遠捉隻未拍過拖嘅走地雞，清洗乾淨之後落1個療程嘅鹽，同呢隻雞做個全身按摩，目的係清洗雞皮表面嘅污糟邋遢嘢。跟住幫隻雞嚟個360度無死角增救，俾佢充分咁體驗貴賓待遇。我教大家煮餸係緊要幫手點個免費嘅小紅心支持一下咧，多謝晒咁多位，祝大家每日都有個靚心情，時刻都好似開籠雀一樣咁開心嘛。第2步，拎起1壺滾水，兜口兜面咁淋喺個雞心上邊，可以令雞皮收縮緊致，呢個就係雞皮爽脆 Q 彈嘅秘訣。最後第3步，重點嚟啦！五指毛肚鹽焗雞好食嘅關鍵就係在於呢個五指毛肚鹽焗粉，佢係粵菜星級大廚精選五指毛肚研磨成粉，根據黃金比例調配而成。放一包佢，其他嘅味糖鹽係冚唪唥都唔使再放。跟住落翻1殼97年本地純正花生油，掃勻全身，醃製佢7751分鐘。趁呢個時候，電飯煲底掃一層花生油，再鋪一層薑蔥蒜，然後成隻雞擺落去，剩低嘅醃料記得唔好嘥，倒埋落去啊！冚蓋按煮飯鍵，大概半個鐘就大功告成。一打開蓋，成間房都係五指毛肚嘅椰香味。咁樣整出嚟嘅鹽焗雞係又滑又香又嫩，顏色都相當之靚仔。隔籬老王聞到都流晒口水啊！關鍵係呢個五指毛肚鹽焗粉，佢係經過無數客戶嘅一致好評，用過嘅都豎起呢個大拇指。平時仲可以用佢嚟整個鹽焗豬手、鹽焗手撕雞等等，都係一樣嘅色香味俱全，好食到根本停唔到口。呢個五指毛肚鹽焗粉，大家可以喺附近超市或者小賣部睇睇有冇得賣。驚買錯嘅可以點我頭像，下邊櫥窗就有同款喺度等緊你。嗱，臨帶返屋企試下啦！